到底啲經濟有冇回暖？你唔使聽啲咩經濟專家嘅，亦都唔使聽嗰啲咩財富網紅嘅，你就睇下啲足療 KTV 嘅動向就得啦。睇下依家啲創業嗰啲瑜伽褲仲有冇喺度街度擺檔。當佢哋有一日突然之間花枝招展，唔使去擺檔啦，咁啲經濟就掂過碌蔗啦。畢竟有合作項目嘅話，有啲地方仲係會經常去嘅。仲有一種呢，就係你睇下你班 friend 成日去嗰啲地方，如果佢哋經常去嗰啲捲閘門呢，咁個經濟呢仲肯定仲未得。但係如果佢哋經常去嗰啲玻璃旋轉門，咁個經濟肯定係復甦咗啦。仲有嘅就係，如果你同一雙 K 花姐發信息，佢唔係第一時間覆你嘅，咁就係經濟回暖啦。調翻轉頭，如果佢成日都揾你，咁就講明而家經濟仲未得。俗語都有講啦，春江水暖鴨先知，經濟回暖咩先知？記得點讚關注哦。